我哋之前咧就學咗幾種流動畫嘅基本技巧，咁包括有呢個dirty pour 啦，同埋呢個 flip cup 嘅。咁今日咧，我想用一個新嘅方法咧，去同大家做呢一個流動畫。咁今日咧，我會用一個吹風機，咁將嗰個油彩咧吹出去，咁咧希望咧做到一啲好似花朵啊，或者係絲帶啊咁嘅效果出嚟嘅。咁我今日咧揀咗嘅顏色咧就有深紫色，有一個淺嘅紫色，一個咧就係青檸嘅綠色，同埋一個深綠色。咁呢個顏色嘅組合咧，係我有一個好朋友咧，佢係好中意呢個顏色組合嘅。咁我就今日咧試下用呢個顏色組合嚟到做呢個用吹風機吹呢個效果出嚟。咁我睇下撞出嚟嘅顏色會係點樣嘅。咁畫板咧，同樣咧我喺後邊咧都黐咗啦呢個防漏嘅膠紙啦，同埋撳釘。咁升起個畫板啦，同埋咧防止啲油咧流去後邊咧，就整污糟咗後邊嘅。咁首先咧，我咧係需要咧將呢個畫板咧做俾一個底色佢嘅。咁嘅底色咧，我哋一般咧都係用白色嚇。咁白色咧，我已經就開好晒㗎啦，就用 pouring medium 啦，同埋acrylic 啦，再加少少嘅水啦。咁我哋就開咗呢個顏色。咁我就做一個喺個底嗰度咧，就做咗個底先。好啦，大致上咧就掃平晒啦。咁我哋就底色咧係個白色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咧可以倒啲顏色上去。咁倒顏色之前咧，我都想燒一燒走嗰啲顏料上邊嗰啲氣泡嘅。咁咧，我就先用呢個深紫色，再用一個嘅淺紫色。少少嘅綠色，同埋呢個青檸嘅綠色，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需要咧喺呢個圈咧顏色周圍咧，我哋就會擠一層白色喺度嘅。
咧我就可以用呢個吹風機啦。我哋先將嗰個白色咧冚一層上嚟呢度先，然之後咧再將佢吹翻過嚟呢邊。咁記得咧嗰個吹風機咧係要打斜嘅嚇，咁咧就唔好打直嚟吹，如果唔係咧就吹唔出嗰個效果出嚟㗎啦。咁用比較低嘅度數就得㗎啦。跟住咧就由呢邊吹翻過去啦。咁咧呢度咧我就想多少少紫色嘅，咁我或者再吹一吹呢一度。嗱，咁啲邊咧白色嗰度咧，我想留翻佢，就唔想冚晒啲顏料嘅。咁因為而家咧都好靚啊個效果出嚟。嗱，咁我就用個氣槍啦，燒走嗰啲氣泡。好啦，我唔想喐佢啦，暫時。咁想睇一睇佢慢慢嗰個顏色咧，個紫色可能會再浮多啲上嚟嘅。咁就我想咧係呢個位置可能會再補少少。我想吹出去少少嗰度，咁咧就我會用個膠管嚟到做嘅。咁咧呢兩個顏色咧撞埋咧係真係好靚咯！我俾大家睇一睇嗰個近啲嘅效果。
係咪好靚呢？睇下啲氣泡嗱，佢仲會繼續呢啲會分裂出嚟㗎。所以嗱，今日呢個做法呢，用吹風機嘅效果呢出嚟係唔同㗎，好 soft 好靚㗎。同埋呢，嗱，你睇下啲顏色幾靚，好靚啊！呢度係咪啊？咁啊，紫色同埋綠色啦，撞出嚟啦，係原來係好靚嘅。咁呢，我呢幅畫呢就會送俾我嘅好朋友。咁希望你都中意啦。下次呢，我會再教大家呢一啲啦，另一種嘅新嘅技巧嘅。又或者我哋用翻呢個技巧做一啲其他嘅可以擺喺其他嘅唔係擺喺一個畫板上邊，我哋可以試下做，擺喺其他嘅物料上邊試下做，好冇？OK，下次再見，拜拜。多謝收睇，下次再見。唔記得俾個 like 我啊，拜拜。